今日咧，我去錄呢一個嘅錄影咧，就好想同睇到錄影嘅人咧一齊嚟到咧體驗下咧，我哋點樣可以靠主心靈安舒嘅，亦都希望咧能夠介紹啦聖經喺呢一方面嘅教導啦，俾我哋大家咧去認識，亦都希望能夠因此咧。我哋大家每一個咧都可以靠主心靈安舒嘅。聖經咧記載啦，有人突然之間發現自己內心好憂悶喎，即係屈住咁啦，亦都咧係煩躁啊，即係好掹整啊，好焦慮啊，好驚啊咁樣。咁咧好似身不由己啊，自己咧都唔知道點算喎。但係由於呢一個人咧，佢認識上帝嘅，佢知道人咧係上帝創造嘅，人嘅身心靈咧，如果出咗問題咧，當然係應該翻到去上帝面前去修復，咁咧係最有良好功效嘅，因為翻原廠啊，係咪？咁或者你都可以揾醫生嘅，係咪？但係咧，始終咧都唔及得咧翻到去原廠喎。翻去揾創造我哋身心靈嗰位上帝。咁呢一個記載咧，記載喺詩篇嘅42篇裏面。咁咧就唔同你睇晒成篇啦。咁我抽咗咧幾句同大家咧一齊去分享。我的心啊，咁呢個心咧唔係心臟啦，即係講緊你嘅心靈啦。我嘅心靈啊，點解你會憂悶嘅咧嚇？點解咧？你會喺我裏面咧煩躁嘅啦？咁啊，身不由己啦，唔知點解會咁喎，亦都唔知點算好。不過突然之間咧，呢一個人咧，佢諗起啊，因為佢認識上帝噶嘛，所以佢知道我應該要仰望上帝，因為上帝咧係我哋每一個人嘅心靈安息所在。其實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一個根嘅。心靈有一個根，心靈咧有一個家。如果我哋嘅心靈咧係好似冇根嘅咧，我哋心靈咧好似離家流蕩嘅咧，我哋嘅心靈係冇辦法安息嘅。上帝咧就係我哋嗰個嘅心靈嘅根啦，上帝咧就係我哋心靈嘅家，係我哋心靈安息所在。因為咧，上帝係笑面幫我哋嘅，佢係咧最愛我哋啦，最接納我哋嘅。我哋有唔舒服喎，狀態唔好喎，佢唔係好嫌棄啦，佢唔係咧板起塊面啦，唔係去咧斥責我哋做咩你要搞成咁啫咁樣。上帝係笑住咧嚟幫我哋嘅。佢係最愛我哋，最接納我哋，所以呢個人話咧，我還要稱讚他。佢唔單止揾上帝幫手，而且咧佢仲要咧係愛上帝咧稱讚佢，因為佢知道咧佢唔單止能夠修復佢嘅心靈問題，有最良好嘅功效，而且咧佢係嗰位最好嘅，最值得咧我哋去讚嘅。我嘅上帝呢個第6節我哋講咗啦唔係第5節我哋講咗啦，我哋講第6節啦。我的上帝啊，我嘅心咧喺我裏面好憂悶啊，所以佢講第二次咯，係嘛？第5節講咗一次啦，咁而家第6節咧又講第二次啦。咁啊，真係有時咧內心咧呢一種嘅感受都唔知點樣去表達，係咪？所以我從約旦地咧
就其實係一個喺以色列嚟講咧，呢一個聖經係以色列人寫嘅聖經啊。佢喺佢所住嘅地方咧，約旦地咧就係好邊緣啊，即係好似我哋香港講喺香港或所講咧，咩沙頭角啊，咩離島啊咁樣啦，即係好似係好被排擠喺外面，好邊緣，好邊緣，好邊緣，所以感受係好唔好啊？佢話從黑門嶺啊，黑門嶺咧就係以色列一個好高嘅喺北面咧好偏遠嘅一個好高好高嘅山啊！哇！如果你爬上去咧，你就覺得咧，真係好即係疏離啊！而且咧，覺得咧嗰度咧好似都係冇人嘅，咁高嘅嚇即係距離同人嘅距離好遠啦，同埋好似咧好凄涼咁啊！嗰個景嗰個地方啊，從米薩山啊，米薩山咧，其實我哋如果喺以色列度喺地圖去揾佢咧，嗱，我哋揾到約旦呢個地方㗎，我哋揾到黑門嶺呢個地方嘅，但係我喺地圖嗰度咧係揾唔到米薩山嘅。估計佢可能喺黑門嶺下面咧嗰啲矮嘅山仔其中一座山啦咁樣，但係都唔能夠確定嘅。咁即係話你係好平凡嘅，冇人識你嘅，係嘛？你好卑微嘅，好自卑嘅。咁呢個咧，可能係呢一個嘅人嘅感受。佢話：我覺得好憂悶啊，因為我覺得真係好被邊緣啦。我好似咧去咗一個好遙遠、好疏離、好凄涼嘅地方啊，心裏面咧又好自卑喎。佢話：你嘅瀑布發聲，深淵就與深淵響應，覺得自己跌得好深，跌得好深，好似喺個深淵度。你嘅波浪洪濤咧，漫過我身，自己咧好似俾大浪去吞噬啦，好似咧都唔知點樣去浮翻上嚟，點樣去游咧，點樣去上岸咁樣喎。不過呢個人咧，佢話白晝耶和華必向我施慈愛，佢好深信咧，同佢經歷到咧上帝嘅保守。佢話黑夜咧，我要歌頌禱告賜我生命嘅上帝。個夜晚咧，佢可以有一個平安嘅心咧，去做一個瞓覺前嘅祈禱。咁可想而知咧，佢能夠瞓得着。哇！即係個咁差嘅情況嗬，即係身不由己、不知所措，突然之間嘅身心出咗問題，好似好被邊緣，好似咧好疏離、好凄涼，好似咧好卑微、好自卑，好似跌得好深，好似咧被大浪去吞噬。但係咧，上帝可以幫我哋。我自己以前咧係好深被詩篇42篇第8節咧係幫助過嘅。我以前咧有遇到一件好唔開心嘅事，而且咧好難解決，所以我每日翻屋企之前咧，我要提早一個巴士站落車，然之後行一個巴士站，因為嗰個巴士站咧兩個之間咧，我行嗰段路咧冇乜人嘅，所以我每日一落車咧，我就係仰望上帝咧，我向上帝祈禱，我將我嘅心情，我將我嘅困難，我將我好難好難去面對嘅一個生活咧，我去祈禱。咁我經過咁樣嘅禱告咧，我真係本來夜晚都唔知點樣去瞓覺嘅，真係。但係我咧可以有一個平安嘅心去做睡前嘅祈禱，我都能夠去安睡。感謝神咧，後嚟上帝聽我祈禱，事情解決啦。咁咧我係即係好似係重獲新生啦。我真係好感謝，好感謝。
好感謝呢一位嘅上帝，我咧仲要咧繼續去稱讚佢。今日同你哋大家咧分享一首詩歌吓，希望我哋都係咁樣轉眼去仰望主耶穌，唔好淨係望住我哋困難嘅地方，唔好望住咧嗰啲嘅憂悶，嗰啲嘅煩躁，轉眼仰望嗰位愛我哋、要住嚟幫我哋嘅主。Turn your eyes upon Jesus, look full in his wonderful face, and the things of earth will grow strangely dim in the light of his glory and grace. Turn your eyes to the hillside where justice and mercy embrace. There the Son of God gave his life for us, and our measureless debt was erased. Jesus, to you we lift our eyes. Jesus, our glory and our prize. We adore you, behold you, our Savior ever true. Oh Jesus, we turn our eyes to you. Turn your eyes to the morning and see Christ the Lion awake. What a glorious dawn! Fear of death is gone, for we carry his life in our veins. Jesus, to you we lift our eyes. Jesus, our glory and our prize. We adore you, behold you, our Savior ever true. Oh Jesus, we turn our eyes to you. Turn your eyes to the heavens. Our King will return for his own. Every knee will bow, every tongue will shout, all glory to Jesus alone. Jesus, to you we lift our eyes. Jesus, our glory and our prize. We adore you, behold you, our Savior ever true. Oh Jesus, we turn our eyes to you. Jesus, to you we lift our eyes. Jesus, our glory and our prize. We adore you, behold you, our Savior ever true. Oh Jesus, we turn our eyes to you. Oh Jesus, we turn our eyes to you. 如果咧我哋打開我哋嘅心
去讀聖經啦，去思想聖經透過詩歌啦，去親近上帝啦，去祈禱啦，你真係會經歷到咧，靠主咧，心靈係可以安舒噶噃。喺最後咧，我邀請你做一個祈禱。人係上帝創造噶，人嘅身心靈出咗咩問題咧？當然係返到上帝面前去修復咧，係最有良好嘅功效啦，係咪？所以我邀請你咧，跟住我咧去做呢一個祈禱啊。咁咧，我好慢咁讀，我希望你都跟住我咧去讀。而一讀嘅時候，我讀得咁慢咧，係俾你諗一諗呢個內容。如果你覺得即係呢個內容係你內心嗰個心聲嚟噶，咁你就咧將呢個心聲咧獻上俾上帝咧，作為一個祈禱，好唔好啊？上帝啊，我嘅心而家喺我裏面憂悶煩躁啊，我身不由己，唔知點算啊。因此咧，我知道自己最應該嘅係去尋求你嘅幫助，但係我未決志歸順你啊。如果你就係聖經所講嘅嗰位救主耶穌基督，請你讓我有足夠嘅信心啦，決志歸順你啦。我誠心獻上以上嘅祈禱。好，願上帝賜福俾你。